歡迎大家嚟臨由香港社會服務聯會社聯及香港防癌會主辦嘅照護食家居篇吞嚥困難患者照顧者全面手冊發佈會。今日我哋好榮幸邀請到多位嘉賓出席，包括有香港防癌會主席朱楊柏瑤女士、香港社會服務聯會行政總裁蔡海偉先生、照護食家居篇吞嚥困難患者照顧者全面手冊主編黃榮珍女士、前香港警務處處長李明奎先生、名廚黃楚權先生，仲有保良局一點回味廚房營運經理蘇文輝先生喺度咧，仲有我哋好多幕後鼎力支持嘅熱心義工。咁啊，今日同大家煮一個咧就係番茄魚柳。咁呢個番茄魚柳咧就第一就易煮啦，第二咧就尤其是吞嚥有困難嘅老友記咧。係好容易食嘅。我知道你就唔係就咁煮一個普通嘅，而係根據一啲標準。係咩標準呢？呢個標準呢，就叫做 IDDSI， 就係一個比較長嘅英文名嚟嘅。咁 IDDSI 咧就縮寫 International Dysphagia Diet Standardization Initiative， 咁就叫 IDDSI。我個 level 咧就係 level 7。EC， easy chew 係 easy to chew， 即係咧就係容易嚼。咁其實咧就係正常人食都得嘅，不過係腍啲啦，即係唔好有脆啊，即係煎炸到起角嗰啲咁樣。咁你又煮第幾級咧？我煮第6級。第6級。係啦，即係軟質同埋一口糧。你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食物中有幾多級啊？係1至7級，7654。7654咧就係食物，係啦，係啦，4321咧就係飲品。係啦，嗱，大家記住啊嚇，佢係咁樣計嘅，有2個到3個。第一咧就係7654，第一個3角就係關於食物嘅。咁7咧就即係乜都得㗎啦，人人都食，我哋日日你似嚿牛扒嗰啲都係7嚟嘅。咁樣咧4咧就係最容易處理嘅食物，即係我哋講嘅糊啊，係完全冇微粒，同埋你可以 imagine， 如果你同條脷咧一去咗你個上顎咧，佢係會溶嘅，唔會濁嘅。咁其實7同6之間咧，後來又加咗一個叫7 easy to chew， 就即係佢腍少少。咁牛扒就唔得㗎啦。咁但係咧，如果係好似阿的煮嗰個魚咧，佢腍少少都 OK 嘅。牛扒都得㗎。牛扒你煎到你慢煮咗佢。係啦，冇錯啦。係啦。其實都得嘅。咁有啲咩配料令到個魚即係仲好食啲，同埋要煮到咩程度先至係合乎你嗰個標準呢？今日我呢個呢係番茄魚柳啦，咁當然就係要用番茄啦。咁我會加咗啲洋葱切碎佢，咁令到個汁醬係天然味嘅，甜啲啦，同埋香啲啦。係。咁呢魚呢，阿的嗰個就可以煎啊，或者炒咗先。咁我呢個呢，就會直情係煮咗個汁之後呢，係浸落去嚇。咁我哋亦都係好想呢個患者見到啲食物呢係同佢平時食嘅一樣。我哋唔想切到，雖然佢係需要食到係一粒粒咁細粒，但係呢，如果我哋可以 present 翻原條嘅俾佢睇到呢，佢會可以好開心嘅嚇。但係個質感上就係一口質感，同埋係軟餐嘅質感。係咁啊！俾啲 tips 大家呢，就其實呢，要煮一個令人好吸引嘅呢，就色香味都要嘅。咁所以色嗰度呢，就好多顏色咁啊！你有咩顏色啊？有咩顏色俾我哋睇啊？你紅色啦，紅色。咁一陣煎咗啲魚呢，就係金黃色。金黃色，即係嗱，葱粒呢就唔得嘅，葱粒就會啃親嘅，係啦。但係有好多綠色嘅，譬如話西蘭花啊嗰啲煮咗都可以去到4級。咁顏色好緊要啦。第二就香味好緊要啦。咁你見到我哋咁多煙啦，咁啊蔡總裁話俾我聽，佢去過外國呢，喺嗰個廚房呢，其實引起食慾呢，第一樣嘢就廚房廚出
好香嘅羅宋湯味。咁你個人咧未食咧已經開始想食，所以大家煮嘅時候不妨用一啲香料啦，譬如話洋葱啊、葱啊、薑啊，但係就磨到佢好碎，但係煮嘅時候嗰個香味咧就會好令人哋咧吸引嘅。咁蘇師傅你我覺得你嗰個最難啊，最有技巧，同我哋介紹一下。好啊，咁我都係做呢個番茄魚柳啦。咁我就冇兩位大廚咁有鑊氣嘅，我哋咧就用打糊機去將嗰啲食物攪拌。咁但係我哋先前咧就要做多少功夫俾佢哋，佢哋就做現場，我就幕前做咗先。我哋先知咧就會將啲魚咧攞咗魚湯先，咁我就會連埋魚湯咧同埋啲魚咧一齊再加入適量嘅增稠粉啦，同埋頭先所講嘅魚湯啦，咁啊落去咧。打糊啊，跟住加熱，咁啊去到一個大概90度嘅溫度度啦，咁佢就會液體化，跟住我哋就會倒落去個漏斗度，跟住我哋又放入我哋一個非常像真嘅模具嗰度，咁啊跟住之後咧，我哋落咗模咧，咁跟住我哋攤凍咧就會甩模啊，咁啊如此類推咧，個番茄亦都係喎，番茄咧我哋咧為咗咧就唔好容易啃親啦。咁啊，所以我哋先前又係做咗好多功夫啦，例如話我哋會將佢切開，去咗個皮啊，去除啲籽啊，咁跟住另外我哋都會攞一啲番茄湯咁樣嘅。我想問下蘇師傅啊，保良局係咪所有軟餐都你煮晒㗎？哦，咁當然唔係啦。唔係煮到你暈啊！我哋係啊，我哋每個唔同嘅服務單位咧，都會有自己嘅院舍廚師嘅，咁佢哋都有。為佢哋嘅唔同吞嚥困難嘅長者咧，做一啲唔同度數嘅軟餐啊，或者餐膳嘅。嗱，大家睇到咧，其實嗰個程序好簡單嘅啫。開頭覺得好深，做下好易嘅啫。首先咧就將不同嘅食物、不同嘅時間去打碎，千祈唔好攞啲上湯咧懟晒佢落去，一次過打碎喎。因為咁樣咧，永遠出到嚟都係啡啡地、綠綠地，唔係好吸引嘅。咁但係而家咧，我哋已經做到好精細㗎啦，就係即係每一個材料，番茄有番茄煮，西蘭花有西蘭花煮，同埋嗰個長度啊，譬如話我知道蘇師傅話西蘭花係冇咁高溫嘅嚇，比起好多肉咧，因為嗰個殺菌嘅需要，我哋要好小心啦。咁但係我哋都要留意，有啲嘢打得犀利咧，佢會有啲異味嘅個感覺。咁樣咧，同埋咧就帽嗰方面咧，就亦都係而家咧就係由我最早期認識呢個課題嗰啲帽好粗率嘅，就係一隻雞髀咁又唔計比例，一隻咁細嘅雞髀，雖然係雞肉，但係你覺得都唔似雞髀嘅係個形態唔啱。但係而家蘇師傅，你可唔可以俾我哋睇下呢啲直膠嘅帽咧，係好 pro 㗎啦，同埋好襟用嘅，即係有啲就係比較容易嘅，但係好容易爛嘅。如果你喺網站買，有啲即係雖然好平，但係就即係好容易爛嘅。但係呢個蘇師傅可以用幾耐啊？暫時我有一批都用咗差唔多2年啦。係啦，係啦，都仲 keep 住可以繼續用落去。同埋佢甩帽咧，一陣我哋即係凝結好之後甩帽咧，佢係會甩得好順嘅，係嘛？冇錯。咁使唔使搽啲油甩帽嗰時易啲啊？某啲食材係要嘅。係啦，有啲可能我哋個帽咧做得比較精細咗啲，所以咧就有啲位係難甩啲棘啲，咁我哋就會落翻啲橄欖油落去。咁我想問你，你做呢個項目你有咩感受啊？我最希望咧就係吞嚥有困難嘅人咧係享受食嘢，因為吞嚥有困難嘅時候，你叫佢食嘢咧，佢會好辛苦嘅。咁但係能夠煮到一啲令到佢哋係容易食啊、係安全啊、好食嘅嘢，尤其是能夠同家人一齊食咧，係好開心嘅事。冇錯。咁所以我覺得呢個軟食物咧，其實有一個好大嘅含義咧，就係對個家庭、對個病人嗰個身心都有幫助。冇錯，即係唔係淨係身體嗬，心靈都好重要嘅。咁我想問下咧，你當初咧我記得係你媽咪咧就有吞嚥困難，咁你啊成為呢個專家，可唔可以講下個過程咧？其實就唔係因為我媽咪，因為只不過我媽咪係有鼻咽癌。咁佢治療完咗之後咧，喺老人院嘅時候咧，
就開始裏邊嘅食道啊各方面都變化，係好難再食到正常嘅嘢。去到最尾嘅時候呢，就係食一啲糊餐啊，一啲直情係飲水都要用凝固粉。係。咁呢，我係好明顯見到佢嗰個變化呢係好唔開心。因為你知喺老人院照顧糊餐啦，一劈糊咁樣，最多南瓜咁啊，可能多啲色啦，其他啲都係灰色一劈嘅嘢。係啊，啡啊，灰啊咁樣。咁就引起我就話不如我去自己做一啲佢中意食嘅嘢俾佢食啦。咁我開始嘗試整，譬如你頭先所講啊，豬手啦、梅菜扣肉啦，呢啲都會可以令到佢食得比較開心啲。咁係會係主要就係咁樣，所以我先對做軟餐啊，或者做啲軟嘅食物啊，俾老人家去食啊，咁係咁樣去知道多啲 knowledge 咯。因為時間關係咧，可唔可以 show 俾大家解釋下，舉起俾大家睇下？係啦，就係咁樣啦。咁如果入咗帽嘅狀態咧，就係咁嘅狀態啦。咁點解要包個保鮮紙呢？原因呢就係要令到佢保持嗰個濕潤度啊，唔好俾佢露咗風呢，佢就會乾咗嗰個面。咁而乾咗嗰個面呢，就變咗唔係4度啦。冇錯。介紹埋呢兩個好係咩嚟㗎？大家睇佢型都唔同㗎喎。咁呢個呢，就係而家我左手邊呢部機喺度打緊嘅番茄啦。咁番茄入咗帽嘅狀態就會咁啦。咁一陣間甩咗出嚟個帽呢，就會大家會比較睇到象真度都好高下嘅呢個番茄帽。咁另外呢個就係頭先所落咗嘅魚柳啦，魚柳嗰個帽就係咁樣啦。咁或者蘇師傅可唔可以表演下甩帽俾大家睇，同埋開始砌碟得唔得呢？係啦，嗱，我哋而家睇甩帽啦，好好睇嘅。嗱，而家就甩啦，而家呢個係番茄啦，呢個就係。我哋個攝影機攞得好啲，係咪好靚啊？大家嗱，真係好靚㗎！喂，你嗰碟啦，你嗰碟又嗱，你又擺到好似一個高山咁樣啦嚇，係啦，你呢個就平原啦，佢嗰個高山。我高過頭啊嘛。我高過頭啦，唔需要啦，係啦係啦。呢個就係完全去到最吞熱群力最唔好都可以煮到。你哋係咪又要俾啲掌聲？我哋3位廚神。好，咁有時候我哋煮完梗係要試食㗎啦。有請我哋影視界嘅長青樹胡楓先生收歌。收歌，大家俾啲掌聲。我哋嘅資深傳媒人陳圖安先生一齊到台上為我哋試食，有請2位。好，咁有時候呢，請我哋收歌同埋陳圖安先生可以試食。係啦，首先我哋試食我哋李明奎先生一哥廚神嘅番茄魚柳先。咁好似頭先我哋李明奎先生所講啦，呢個係7 EC 係啦，係一個容易咀嚼嘅級別。係好，俾掌聲收歌好嘛？我個聞都好香啊！好，收哥請試一試我哋李明奎先生嘅佳肴。真係好開心啊！能夠食到你嘅佳肴嚇。好，收哥味道如何呢？好啊！非常之好味啊！好多謝收哥。好，但係收哥，我哋留翻少少肚，因為我哋仲有我哋黃師傅同埋蘇師傅嘅佳肴，係啦。好，呢個時候呢，我哋請收哥可以去到 Adam 嘅旁邊。嗱，我呢個番茄魚呢，因為呢，我呢度要示範俾你睇呢，就係點為之6級呢？就係話係軟餐同埋係1.5 cm 咁細嘅每樣嘢。咁當然我哋想大家表示到就係你食嘅時候成件魚啦，好睇啲啦，係咪？如果唔係又整到粒粒碎晒，咁你就唔好啦。咁我哋就話俾大家聽呢，只係用個叉撳落去，咁就已經係全部變成1.5 cm 咁細嘅嘢呢。咁就符合呢個6級嘅軟餐。咁所以就係6級軟餐就可以食呢個。我正話食呢，我係完全個腦冇任何嘢，只係味道好唔好食，令到我開唔開心，諗住你哋食得開唔開心，3樣嘢都有齊。我呢一個呢就係7級，
咁所以咧係即係有啲拗口啊，個濃度咧就適中嘅，即係一般嘅人都可以食得到嘅。非常之美味啊！美味係啦，修哥係啦，俾嘅評語係美味啊！呢個時候我想請陳圖安先生都一齊嘗試 Adam 嘅。嗱，我識咗 Adam 啦，就好耐㗎啦。但係咧，次次得我同佢一齊出去食嘢，係從來未食過佢煮嘢俾我食。今日咧要試啦，好唔好啊？好啊，好啊，唔該 Adam，好唔該晒。呢個我將佢掃碎咗先啊。好啊，好，即多謝。係綠色餐嗰個。好嗱，咁啊，你幫我揸住個麥，我真係。係好似頭先所講啦，我哋 Adam 所製作嘅都係番茄魚柳，咁係一個6級，咁係講緊呢係一個軟質及1口量。咁其實如果有一個輕哥點啊？有咩感覺啊？啊！有咩感覺啊？呢個魚呢個感覺非常非常豐富啊！仲有咧？係啊，好食到不得了。嗱，修哥咧笑到咧兩隻眼咧係眯埋，好享受㗎。俾多啲掌聲佢哋兩位。好啦，咁你嘅感覺又點啊？呢個如果我可以話俾你聽，即係呢一個又可以出 menu， 呢個亦都可以出 menu， 因為大家個 texture 個感覺係唔同，而係我覺得係非常之快樂。做多啲呢啲，俾多啲所有需要嘅人士得到佢食物嘅快樂同埋食得有尊嚴，好唔好？非常好。咁蘇師傅呢係一個等級4，係一個精緻軟餐。咁以前大家都覺得午餐可能就係一劈劈咁樣，咁但係好似頭先所講啦，而家已經係做得非常之精緻、非常之靚㗎啦。呢個時候呢，邀請修哥同埋陳圖安先生一齊去試食。好，聽到佢哋喺度傾緊偈，我相信大家都好想知佢哋傾乜嘅。有魚味。修哥對於呢個西蘭花有咩感想呢？發表下先。好似真係食西蘭花一樣。咦，我見到陳圖安先生食緊呢個軟餐嘅番茄喎，又有啲乜嘢感想呢？令我有一個好快樂嘅感覺，因為我好中意食嗰啲 jelly bean 嘅，即係嗰啲軟糖啊。我依家每一次我寫嘢嘅時候咧，我有一包軟糖擺喺度。我食呢個番茄嘅時候，我覺得好舒服，係個番茄味非常非常之濃郁，同埋咧呢個魚柳咧好食到不得了。係咩材料嚟㗎？咩材料要請教蘇師傅？同佢哋兩位一樣，都係魚嚟，都係魚嚟嘅。但係呢一個咧就感覺唔同啦。呢個咧就好舒服啊！你覺得佢震騰騰咁樣咧係好可愛咯。修哥震騰騰有咩感想呢？震騰騰有咩感想？震騰騰滑嘟嘟咁吞到落肚咯。哦，好舒服，吞得好舒服，最緊要食得落，食得起落。啱啦，啱啦。